我用芥末螺絲蝦嘅做法攞嚟炒牛肉同埋魷魚，解鎖咗驚天地泣鬼神嘅新食法，食起身一啲都唔辣，仲有芥辣嘅清香味。一手芥辣炒三鮮送俾大家。今日買咗啲好靚嘅貴州牛肉，俾你哋欣賞一下先。既然牛肉唔基礎，咁醃製就要基礎啲啦。簡單放一啲豉油、蠔油糖同埋生粉。呢種牛肉本身就好嫩滑，所以我就唔打算打水入去啦。再放啲花生油封面醃10分鐘就得啦。魷魚兩邊45度各打一個十字花刀，再好似我咁樣切開一段一段，然後就同埋剝好殼嘅一齊撈味，放些少鹽同埋些少胡椒粉，撈勻之後放啲油落去，一樣係10分鐘。鑊裏邊放2羹鹽同埋1羹糖，再加一啲油落去，水滾之後放燈籠辣椒落去飛水10秒，10秒之後再放埋豌豆，咁樣再煮佢半分鐘就可以撈起身啦。另起鑊放魷魚同埋蝦落去炒，我呢啲魷魚係冇浸過藥水嘅，所以點炒都唔會出水同埋唔會縮水。你哋買嗰陣可以揀呢啲魷魚酥可以自然垂直嘅，個尖尖唔會勾起身嗰啲，呢種魷魚就可以直接炒啦。好啦，我哋炒到半熟就可以出鑊啦，唔使洗鑊，加翻啲油落去，薑蒜放落去爆一爆佢。聞到香味，我哋就可以放牛肉，放咗落去之後，馬上將佢攤開，牛肉易熟，每面煎佢10秒鐘左右就得噶啦。依家放埋啲魷魚同埋蝦、豌豆同埋燈籠辣椒，喺鑊邊撒一圈鬼吉味，將佢炒香炒出鑊氣，鬼吉味一落，成個廚房已經香噴噴。呢個係我調過嘅芥辣蠔油芡，嗱，重點就係呢度啦。咁因為芥辣係怕熱嘅，芡打咗落去之後兜佢2下，真係要馬上熄火，咁樣炒出嚟佢就唔會有芥辣嘅辣味，只會留低芥辣嘅清香。亦都就快元旦啦，佢可以作為一個大菜嚟出場。好啦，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咗未啊？養咩力多啊？我哋由細到大都係叫佢益力多。今日嚟做呢個網上爆貨嘅益力多炆肉，哇，真係好食！一早6點去市場土豬檔同大媽搶嘅梅頭肉，冇理佢第幾刀啦，搶咗先算。材料真係好簡單，3支益力多，1支益力多份量嘅豉油，就係咁樣全部將佢倒晒落去，吸蓋大火煮滾，轉細火炆20分鐘。期間記得撈一下啲浮沫，同埋翻一下嚿豬扒，等佢入味均勻。時間一到，我哋就大火收汁，收到我呢種程度就代表可以啦。將佢攞出嚟切成想要嘅形狀，佢嘅味道呢就好似叉燒，但同叉燒呢又有些少唔同喎，真係非常過癮，味道絕對俾到你驚喜啊！我發夢都諗唔到，原來洋蔥同埋蘋果呢個搭配可以咁好食。洋蔥呢個俗稱蔬菜皇后，裏邊含有大量嘅微量元素，一定要多食喎。再準備一隻蘋果，佢裏邊含有大量嘅膳食纖維同埋維生素 C。將佢哋2樣嘢都切好之後呢，放入個碗裏邊，俾2殼鹽落去。記得係加入飲用水浸佢5分鐘，去除一下洋蔥嘅辛辣味。浸好嘅洋蔥同埋蘋果，將佢控乾水，放入去碟上邊，俾1殼陳醋，些少嘅麻油，再俾啲芝麻增香。食得芫茜就俾啲芫茜，將佢哋撈均勻，呢個清爽嘅蘋果拌洋蔥就食得噶啦。真係離譜啊！用蘋果嚟炆羊腩可以好食到咁樣，而且個湯一啲騷味都冇，甜到入心啊！首先將啲羊肉落鑊，俾啲薑蔥同埋白酒做個飛水流程。我哋一邊飛水呢，就一邊將啲浮沫撈走，咁樣啲羊肉先會乾淨。將飛好水嘅羊肉呢，倒落去個煲裏邊，再俾1隻蘋果落去，個羊肉會更加鮮甜噶。我哋加滿水，吸好蓋，煮佢1個鐘頭先。好多人都唔知道用蘋果嚟炆排骨，原來可以咁好食。排骨買翻嚟，首先要俾啲水同埋生粉將佢哋洗乾淨，記得一定要引乾水啊。跟手俾啲鹽、黑胡椒粉同埋蒜頭落去醃佢半個鐘頭。啲排骨醃好底味，我哋就可以落鑊煎啦。我哋開翻個中細火，煎到佢兩面金黃，大概7-8成熟到就可以攞翻出嚟備用啦。鑊裏邊留翻啲底油，將啲蒜頭爆香。再鋪翻啲洋蔥同埋蘋果落去，啲排骨咧就放喺面頭，將佢哋鋪均勻之後，俾啲糖、肉桂粉同埋豉油，再嚟啲滾水，啱啱持平排骨就夠啦。吸好個蓋，中細火燜佢40分鐘。時間到，我哋開蓋，大火收汁。記得提前夾翻起啲蘋果，好正噶，千祈唔好浪費。蘋果嘅果酸可以軟化肉質，而且果香再搭配肉香，絕對唔係1+1等於2咁簡單。試過包你驚艷啊！呢個比清蒸好食 N 倍嘅油燜大閘蟹，每年大閘蟹當造我都要整一次噶。首先俾多幾滴油，將啲蔥薑蒜爆香，稍微攤凍少少就俾一紮蔥去墊底，跟手連埋啲草繩放埋大閘蟹落去，咁樣啲大閘蟹就唔會喺煮嘅過程中掙扎甩晒手手腳腳。大閘蟹咧係淡水蟹，所以一定要落啲鹽。再俾多一罐啤酒，如果冇啤酒咧，可以用清水或者花雕酒代替。搞掂之後咧就吸蓋焗佢。
我呢個呢係3兩幾嘅蟹，大概13-14分鐘啦，之後收乾水就可以食得啦。哇，你睇下幾靚，加啤酒呢，的確係比加水好食噶喎。嗰啲膏啊，食落去係咁香噶。依家正係大閘蟹當季嘅時候，你都快啲去試下啦。爆膏奶油蝦重點根本唔喺奶油度，而係牛油啊！今日教你復刻呢個菜，用多少少油將啲隻爆膏嘅蝦煎一煎佢先，煎到佢兩面金黃就可以攞出嚟備用啦。呢個步驟會令到啲蝦更加香口，但係如果你懶嘅話都可以忽略。開始啦，我哋重新起鑊，外面用嘅都係九母鍋，我哋屋企冇呢啲嘢，就直接用不粘鑊可以啦。先用少少牛油炒香啲洋蔥，然後我哋放埋啲大頭蝦落去回鑊一齊炒，俾少少鹽入個底味，帶兩個白酒去香增聲，起碼3圈啦，慢慢炒翻佢乾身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落一大嚿牛油，仲有胡椒粉同椒鹽調味，繼續炒到佢哋入晒味，完全乾身。最後掛上一圈淡奶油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碟。真係啫子啊！循序漸進嘅調味方法就係呢個奶油蝦嘅關鍵。面頭再揼少少炸蒜落去裝飾一下，就可以賣98。呢個咁惹味嘅奶油蝦，你都快啲試下啦！手撕包菜到底用邊種最好食呢？今日話你聽，呢一種水分比較多，所以更加適合攞嚟包餃子。揀我呢種撳起身好鬆散，搣起身好清脆，攞嚟炒就一定好好食啦。面頭呢幾片又老又靚，直接掉咗佢唔要啦。一定要用手撕，千祈冇攞刀切，咁樣就唔會破壞細胞膜，更加好保留營養同更加好食。撕出嚟嗰條管又硬又冇入味，我哋都掉埋佢。懶人必備調好個豉油糖汁，一陣間炒起身就會快手好多啦。準備好晒之後，我哋就熱鑊爆香啲薑蔥段，放埋啲椰菜落去炒佢1到2分鐘，跟手落埋豉油糖汁，大火炒佢30秒，咁樣就差唔多可以啦。想佢好送飯就落圈鑊邊醋，攞醋嘅香味，千祈唔好直接倒落啲菜度，咁樣只有酸味冇香味噶。搞掂就可以出碟，4蚊雞炒一碟菜，冇3碗飯你都搞佢唔掂啊！而且佢營養豐富，半隻就夠成年人1日嘅維生素 C， 你都快試下啦！抵12天俾廚房大佬磕爆個頭都要偷學出嚟嘅芥末螺絲蝦配方，而家係螺絲蝦爆膏嘅季節，去市場買斤蝦翻嚟，同佢哋沖個凍水涼，佢哋就會舒舒服服咁瞓晒覺噶啦。跟住講句對唔嗨住，剪晒佢啲頭頭腳腳落嚟，再叫阿媽阿伯過嚟同佢做個開背，等佢一陣享受冰火兩重天嘅時候更加入味。你睇佢幾開心，仲同我 say hello 啊！同佢哋抹乾淨個身先，加啲生粉嚟個大擺錘，等陣煎起身嘅時候呢，就唔會彈到周圍都係啦。跟住公平調個汁，胡椒多啲芥辣都唔緊要，因為加熱後嘅芥辣係唔會攻鼻嘅。熱鑊落油，煎到啲蝦變色就可以落磚頭咁大嘅牛油同一紮臭口蒜。嗱，兩支筆記住一個重點，之前調嘅醬汁一定要分次落，咁樣鑊就可以保持住原來嘅高溫，令到啲蝦香口之餘，仲黐滿晒啲醬汁。最後使出我哋嘅大力金剛釘，釘到佢阿媽都唔認得。兩面金黃就可以出碟啦。你哋話我哋磕咗12日個頭，學呢道菜值唔值啊？白灼蝦只有蝦嘅鮮甜，而呢道茶葉蝦先係蝦最好味嘅食法。首先提前沖好啲鐵觀音攤凍。跟手我哋就要處理埋啲蝦啦，將啲蝦頭蝦腳全部剪晒佢唔要，再同佢做個開背，記得掹埋條蝦線出嚟喎。將啲蝦攞鹽撈一下就倒落個茶裏邊浸20到30分鐘，調個料汁落少少就夠啦，太多會蓋過茶葉嘅清香。茶葉香脆嘅關鍵係要用廚房紙引乾水分。搞掂晒準備功夫，我哋就可以炒茶葉，炒到乾身，我哋就可以攞出嚟備用啦。攞翻頭先炒茶葉嘅油去煎蝦，呢個油已經好香茶香味噶啦。將佢煎到兩面金黃，將個火扯翻高，我哋就開始爆香啲料頭。放埋啲蝦同埋料汁落去爆咗香味，我哋可以落埋茶葉。呢道菜用到嘅茶葉可以根據自己適合嘅口味換其他，做法係一樣嘅。咁香脆嘅蝦梗係要落翻啲椒鹽一齊食啦。呢道菜又香口又有濃濃嘅茶香味，真係連茶葉都食得噶。如果同親戚朋友一齊食，就備多幾碗啤酒啦。電飯煲撳個掣就可以搞掂一煲香到爆嘅沙薑豬手，軟糯入味又唔使睇火，想食又怕麻煩嘅朋友就要認真睇落去啦。買翻嚟嘅豬手啤啤水佢先，凍水落鑊，放薑片、料酒，飛晒邋遢嘢出嚟，然後呢，攞翻出嚟洗乾淨佢就搞掂噶啦。料頭就好簡單嘅，薑、蒜頭、紅葱頭，仲有一個沙薑添，將佢哋剁碎佢就 OK 啦。煮之前呢，就有個步驟嘅，燒興個鑊，唔好放油，放豬手落去兜下佢，兜過嘅豬手呢，整出嚟就唔會一陣豬臭味嘅。將處理過嘅豬手倒喺電飯煲入邊，料頭倒入去，調味料已經按比例打出嚟啦，收藏身慢慢睇。呢度唔使放鹽嘅，放一斤鹽焗雞粉，個味就好和噶啦，撈勻佢就可以落鑊。放電飯煲啦，後生仔就煮一次慢煮件就 OK 啦。你如果想軟爛啲，就煮2次慢煮件。煮緊嗰陣時啊，沙薑味成間屋都香晒啊！住家餸嘅快樂就係咁簡單，快試下啦，好正噶！拜拜。牛胸油呢，中意食嘅朋友食幾多都唔會覺得漏嘅。今日攞雙蔥炒牛胸油嘅方法嚟炒雞，
個味道估唔到係咁夾，香口好味又送飯啊！牛胸油咧，最好就買新鮮嘅黃牛，盡量切一大片啲，炒起身就唔會縮嘅。蠔油、生抽、生粉水，簡單揦一揦佢就可以噶啦。雞咧就盡量買啲瘦身少少嘅，煎起身就比較香啲啦。咁想啲雞炒得好食咧，就放半斤整嘅麻油，咁樣炒出嚟雞咧就好香噶啦。牛胸油唔放油直接炒，手速快啲，唔好俾佢燶，炒到佢微微收縮金黃啦就 OK 噶啦。到雞呢度啦，我哋燒興個鑊再放油，倒埋啲雞落去攤平佢，煎到佢一面金黃啦，再幫佢反另外一面煎一煎，咁樣嘅話煎到7、8成熟就 OK 噶啦。啲油撇開佢，如果唔係就會好漏噶啦。爆香個蒜片薑片佢，跟住就倒埋啲料頭落去，加啲鹽，激發出香味，炒到佢個料頭香啦，我哋就放埋個牛胸油、雞。跟住咧就加埋靈魂芡汁，一路加一路炒。記得啊，手速一定要快啲啊！等牛胸油同埋啲雞索晒醬汁之後，呢個菜就搞掂噶啦。煮呢個菜啊，一定要煮多幾碗飯，超級送飯啊！住家菜嘅快樂就係咁簡單，快試下！餐廳賣爆嘅雙葱炒牛胸油，喺屋企都可以試下。炒熟嘅牛胸油非常爽脆，牛肉又帶住牛油嘅香味，真係夠鑊氣又好味啊！大人細路都好中意。料頭葱段洋葱一定要有，其他就自己搭。牛肉咧就簡單入一下味就可以噶啦。想牛肉嫩滑少少咧，就中途入一入水，再揸勻佢，最尾封個面，咁食起身啲牛肉就唔柴噶啦。牛胸油咧就生抽生粉水撈勻佢就 OK 啦。燒興個鑊佢先，將料頭放入去，放多少少鹽，用鹽激發出料頭嘅香味，炒至斷身就可以鏟起備用噶啦。牛油咧就放少少油鋪底，將兩面煎至金黃，有少窿邊，鏟起身，跟住放埋啲牛肉落去，拖一拖佢，拖到佢5、6成熟，就可以鏟翻起身。一陣間3樣嘢一齊落鑊炒佢哋。燒興個鑊頭佢，將蒜頭薑米倒埋落去，炒出香味之後咧，將啱啱嘅料頭、牛肉、牛胸油倒晒落去。一路炒一路放埋芡汁，慢慢倒，等啲材料慢慢食晒味佢，跟住咧快速咁樣將佢嘅水分炒乾，就可以上鑊開飯噶啦。呢個雙葱炒牛胸油絕對係你試過一次想食第2次嘅菜式嚟噶，夠鑊氣又好味啊！有機會喺屋企快啲自己試下，唔使落油炸嘅家庭版芥末蝦球，酸酸味味，夏天食最啱噶啦。蝦咧盡量就買大隻少少新鮮嘅，咁蝦咧就有2條蝦線喎，第一條咧喺個頭上面掕住嘅。咁第2條剝完殼之後呢，我哋喺背脊嗰度界一刀深少少嘅，嗱扯埋第2條蝦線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再沖乾淨呢隻蝦佢，沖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就攞廚房紙印乾水分，就落黑胡椒粉、花生油同埋蛋黃撈勻佢，等啲蝦仁呢留個底味，最後生粉裹住啲蝦仁就 OK 噶啦。醬汁方面呢，我就用咗黃芥末青瓜醬同埋低脂嘅蛋黃醬，佢哋嘅比例就1比1嘅。咁放完之後撩勻佢，我哋就可以備用噶啦。嗱，到煎蝦呢度啦，攞個不黏鑊出嚟，放少少油去煎透佢，兩邊煎到佢脆啦就可以噶啦。其實同油炸差唔多嘅。煎透之後呢，放入之前調好嘅醬汁入邊撩勻佢，呢個酸酸味味嘅芥末蝦球就搞掂啦。快啲試下，拜拜。